我嘅生日禮物，大家見到呢支棒同埋呢支棒啦。呢個咧就 OK 嘅。好，我哋先冇睇呢啲住。拜拜，先。我哋先嚟咗睇我哋卡比巴拉筆袋先。筆芯、扣兩頭燈，特別係熒光筆4支熒光筆，唔同顏色嘅。好，放翻入去啦，4支顏色㗎啦。好，我哋唔中意。好，我哋又喺呢度咧，今上一次全個筆袋打開，跟住就啲藍開呢個位，真係好啲藍開。打開，我俾你哋睇下。有超多原子筆，藍色嘅可以擦嘅，黑色嘅貼紙同埋呢啲貼啦。仲有一個就係放文具嘅，然後咧有擦紙膠啦、間尺、圓心筆，一堆圓心筆、4支圓心筆同埋呢啲黑色嘅原子筆。呢個咧係可以撳喎。啲切卡畫，然後咧呢啲就係嗰啲色啦，仲有試色啦，呢啲全部都係呢啲樣嘅，係呢啲樣嘅，呢啲咧係幾難搣下嘅，好，然後咧就呢啲倒晒出嚟，好，呢就係奶龍，呢個都係奶龍，仲有一個喺出邊，一陣間俾你睇。又偷偷夾，嗰個夾咧我拆翻，然後佢哋嗰啲名嘅木咧，得啦，我對呢個小白卡比巴拉切卡哇，有呢個漢堡包，漢堡包呢啲全部，係就係呢個啊，仲有一個，哎呀，呢個切你唔係小白，呢個係要鎖匙扣先嘅，同埋鎖匙我都要快啦，咁就完啦，扭開佢先可以解到出嚟嘅。嗱，以上呢啲係我全部4年級先用嘅，拜拜。